咩事？講咩事？我遲到啦，我入戲院啦。咩戲咩咁樣做？媽媽又要嫁。哇！我出去幫我哋退開咗啊，咁淡定嘅你。開咗咪開咗咯，遲咗咪遲咗咯，橫掂都遲咗啦，咪最多睇多次。哇！咁你而家睇緊咩戲？媽媽又要嫁咯，咁好睇嘅戲，梗係要起碼睇2次、3次、4次都唔怕啦。唔講咁多啦，入去睇戲，拜拜。咦，阿婆係你啊？呢度做咩啊？睇戲係咪睇媽媽又要嫁？哇！你真係識貨啊！嗰套戲真係好好睇啊！導演又勁喎，演員又勁。有咩演員？林四斌啦、陳山聰啦、梁建輝啦。梁建輝係邊個？即係維維梁嘅維啊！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，趕住去睇戲啊！拜拜。媽咪今日叫你嚟，係想話俾你哋知，媽咪要結婚。走啊！你阿爸留低咗1億俾你哋。1億啊，大佬！如果我有1億，一條友飛去巴黎，每日揾8條 supermodel，我喺巴黎鐵塔最高度掉咗落去。你老母！你老母！咁即係認同佢翻頭家。我係拉赤泥水會啊！我一次同佢會啊！